早晨，大家早晨。今日有10場澳洲馬，我又即管玩下先，睇下如何。好嘅，第一場係1600，其實海外賽馬真係好多都馬名我都唔識嘅，但係唔緊要啦嚇，最緊要係睇 number 啫。大家未必匹馬都知道係咪？咁咧第一場咧我就選咗1號、11號同其實3號我唔知嘅，但係後面諗諗都係要7號會唔會跑出嚟咧？如果跑出嚟算冷啊！2號我都唔選到啦，因為選唔到啦。跟住11號、1號、11號，跟住要咗6號、13、6、11、7號，跟住仲有筆10號。其他詳細啲嘢就唔使我講咯，因為講多都係未必話開出嚟嘅，所以就睇呢啲即係 number 啦。即係你按講到天花亂墜，應該都未必跑出嚟係嘛？所以都係講 number 就算啦。即係有時你話佢又咩咩，好似又會跑出，又好似唔知係嘛？第二場啦，第二場千四米，人哋話好似黏地，好似黏地嘅話，就有啲馬匹。大家有冇跑馬？咁我就選咗15號、1號啦，跟住要咗4號，7號我冇揀到咩？7號我冇揀到，跟住10號、11號、10號同埋12號啊，跟住11號，係咯，就咁多匹啊。跟住第三場，第三場冇咗，呢個第4喎，我第三場喺呢度。5號啊，第三場，我係揀2號。2號，跟住2號、4號、1號、3號，咁我就唔整啊。嗯，因為整得嚟又冇時間。跟住選咗3號、5號，睇下隻9號有冇機會。9號，9號嘅話呢，
咦，咁即係一二三四五啊，二三四五。OK，跟住第四場，第四場呢就係揀呢個誒三，睇睇翻先，第三場二四退出咗隻2號，所以我冇咗啦。二四一有，係呢個第二場啫嘛，第三三二二四，係咪爭咗一匹啊？一二三四五，爭咗一匹8號。OK，餐四場，第四場啦，168啦，隻9號係咪懶懶地定咩？我睇唔到賠率啊，而家又咁大家話選膽咯，食膠囊㗎，15869。
隻4號啦，OK，係咯，跟住啊，嗰個就係我總結。咁大家睇到呢度應該睇到啊，咁誒，1、2、3、4，第5張，第5張就減3、4，好似前面都咁。1、2、3、4，覺得要跟住要翻隻10定11，如果可能都睇下點，有時真係好難揀咯，有啲睇佢，因為就係呢幾匹揀啦。咁當然啦，哎呀，咁我又諗住是連環四重彩咁樣，你喺度交叉咁樣，即係揾個範圍啊。係第6場，第6場咧就邊個重心啲咧？8、9、8，9、8、6，呢場2級賽喎，9、8、6，9、8、6，1、9、8、6、1、3。講咗大家睇到好似好快咁樣講，退出咗喎，我測試未退嘅喎，咁點算啊？
Ừ. Cộng à. Tôi chắc cho trời cả nhé phát phát sao. Ồ. Mà cũng như đồ mà中間度你買咗10匹馬嚟你查。3、4、5、6、8、9咁少包埋啦，但係我哋唔要啊，睇下呢筆入唔入31許留神對出咗4同7點揀啊？4同7咁嗯要5號啊？唔要5號啊？要4號唔要5號？5號冇㗎，頭先整錯咗，因為5號冇㗎，咁樣係咯，咁啊，跟住第7場。第7場呢就係1號1號，跟住嗯咦點解冇嘅呢個整唔到嘅？
hồ. Thả hồ lẽ chào cảnh to làm thả. Sao xám hồ. Sao xám hồ. Anh chị.好似一匹15號啊，15號我係咪截圖嗰時睇唔到先？啊，好嘅，落河係加多一匹落河。OK，跟住我第八場，第八場咧就314點解咧？點解嘅？
Ồ, tam lộc cây chỗ mỏ đại cáo tràng siêu mã cân chế la小馬大家都好似包咗6、7，3強啲，睇下有沒有機會6、7、3、6、7、8，我退出咗啊！咁即係點啊？即係呢個第九場啦，七，
大家會唔會包晒佢呢？得幾匹嘛？OK，就咁啊。誒，其實都包爭翻一匹啊。十場，誒，十場多啲嘛？嗯，誒，四一、二、三、四。OK，即11號。如果你哋可以打多隻腳嘅話，係咯。咁我而家就去到呢度。咁其實咗，即係我自己整咗2次，睇下點樣揀翻出嚟，係嘛？嗯，就喺呢度揀咯。睇下點樣首選咩連影啊、位置 Q 啊，點樣冷啲嘅就喺右邊。即係我睇唔到號碼，睇唔到佢啦而家。咁大家自己睇啦，慢慢睇。OK，咁我而家就錄到呢度啊。好啦，大家認多啲，拜拜。